你做咩？吓，你哋喺呢度做乜嘢啊？唔知啊，唔知？我頭先講得好清楚噶，全部散開，散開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好叻啊！點解你咁好嘢嘅？唔好咁埋啊喂！要喂喂，哎呀，死咗噶啦！係啦，死咗啦，死咗啦！Sir， 報告，任務經已順利完成。周星星，你班手下咧？ All dead。我哋要嘅係指揮官，係 teamwork， 唔係獨行獨斷，唔係 Rambo。報告，人質已經順利獲救。拯救行動只係呢次考試嘅其中一個項目，最重要嘅係你部下嘅安全同埋你嘅領導能力。但係我一啲都睇唔到。Sir， 俾次機會啊！你做咩？你做咩啊？唔好啊 ，Sir， 我請求你再考慮多陣啊，好吧？喂，邊位？係 ，Yes sir， 老頂想見你。Yes sir。Morning sir， 周星星報道。真係抵死，仲咁青靚白淨啊！轉個圈俾阿 Sir 睇下，唔使怕醜噶，嚟啊！啊！情不自禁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想唔想紮啊？我唔想做鴨 ，Sir。我問你想唔想紮啊？我係唔會做鴨嘅 ，Sir。你九唔搭八。我問你想唔想升級啊？想，但係我係唔會出賣自己嘅貞操嘅 ，Sir。邊個要你嘅貞操啫？我要你嘅青春啊！青春對於我嚟講同貞操一樣咁重要 ，Sir。得啦，我知道噶。你聽我講埋先啦。件事係咁嘅，
前嗰排有班學生嚟警署參觀，參觀完之後就發覺唔見咗支槍。失槍嘅事件經常都有發生啊，Sir。但係嗰支係我嘅槍，我真係戥你心碎。你知就好啦。嗰支槍跟咗我30幾年，一槍都未開過，只係有時我嚟拗痕嘅啫。唉，講起上嚟都有啲痕。嚟，同我拗下佢。背脊係嘛？係，佢係一支善良嘅槍。槍都有善良？我支槍本性係善良噶嘛，最怕就係落喺啲壞學生嘅手上，嗰陣時就會濫殺無辜、塗炭生靈啦。放心啦，Sir，我實行抄起成間學校，直接幫你揾翻支失槍為止。唉，抄得起仲使揾你咩？我就嚟退休噶啦嘛，而家至唔見咗支槍喎，俾人知道啊，我仲使見人嘅。唉，所以而家我想揾你咧，混入嗰間學校度。Sir，教書我冇乜信心。冇人叫你扮教師，扮學生啫。扮學生？我當年就係因為最憎讀書，所以先加入警隊嘅啫。我唔可以扮學生啊！ Sir， 你咁做就即係等於帶我上去一個充滿毒蛇猛獸嘅火山口上面，唔理我個哭叫，唔理我個哀號，狠狠地、毫無憐憫地將我用腳一伸落去火紅嘅岩漿裏頭。你咁做又於心何忍呢？咁咪好咯，等你活得豐富，死得精彩。你唔使講噶啦，吟詩吟唔甩噶啦。嗱，呢度有個 call 機錶，你帶住佢，見到666，即係我 call 你。仲有講一次 Good morning sir 俾我聽啊。咁就啱啦。記住唔好俾人知啊，咪一鑊熟噶。睇下你哋仲敢唔敢遲到？講咩啊？唔使睇啦，遲啲你識得念噶啦，啊！呢個咪新嚟嗰個咯，大嚿水邊班嚟㗎？我哋嗰班人嚟㗎。周星星，我係呢間學校嘅訓導主任林作棟。有蚊。
你喺英倫將我轉過嚟嘅，嗰度專出垃圾，不知所謂。我唔理你屋企同校董會有咩關係，我哋愛丁堡係最好嘅學校，出最好嘅學生，我唔能夠容忍有開群之馬。你如果唔識諗，我就踢你出校，清楚未 ？Yes sir。好有趣咩？帶佢去班房，跟我翻班房啊！嗱，大約喺1987年，有一項南極上空進行嘅觀察，就證實咗南極上空出現咗一個臭氧洞。強烈嘅紫外光對於生物係有害嘅，輕嘅呢就會令到生物嘅遺傳基因發生咗突變，重則就會殺死被照射嘅細胞，植物亦都因而枯萎。紫外光亦都可以透射入深海，影響海草嘅生長。自由，失自由，傷心痛心眼淚流，我行錯步，差錯步，似親心傷透，差錯步，似親心傷透。邊個襲警？咩啊？襲咩襲？你啊，攞翻個粉刷出嚟。咁都冇事，好嘢好嘢。我都話佢懶嘢啦。我話知你新嚟啊，上我堂中橫四海啦，做咩？Miss 有自尊噶嘛？上堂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講到大氣層。大氣層係可以分為好多層，最接近地面嗰層，我哋就稱佢為對流層。喺地面對上15000至到5萬公尺嘅高空，我哋又稱佢為平流層。多謝。哎呀！明代最講刑法，一律要嚴刑對待，尤其是欺君犯上、鬥黨結社、潛偽窺私。黃小貴，鄭 Sir， 到底乜嘢叫潛偽窺私啊？潛偽即係而家嘅臥底，俗語所謂嘅二五仔。呢挺人係要行公刑嘅，公刑切啫啫啊，小朋友。切幾多啊？咁睇你有幾多咯。哎呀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上啊！長啲咯，快啲！哎呀，又帶錯書添，真冇記性。真冇記性。咩聲？呢位同學，頭先我就得你咋，出嚟幫幫我手啊！嚟，快啲，係。抵死啊！啊，嗰位同學笑得唔開心，你都出埋嚟，係啦。
我。嚟，你叫咩名啊？周星星。你咧？黃小貴。你叫咩名？周星星。你咧？黃小貴。呢位同學叫咩名啊？周星星。而家我哋開始啦，周星星同學。而家我哋呢個實驗咧就比較複雜，我哋一定要記住每一個步驟。如果唔好記性就好危險噶啦，吓。Sorry，你話呢個實驗最緊要係記性。如果冇就好危險啊！喂，落翻嚟啊！落翻嚟，落翻去，你落翻嚟。哎呀！唔該你落翻去啊！你做咩啫？邊個啫？關你咩事啫？唔該你借一借落翻去啦。拉我嚟做咩嘢啫？你而家企喺我度攬住。喂，唔好走啊！自己啊，你有密碼噶。密碼？雞龜骨滾羹。有冇密碼？雞龜骨滾羹。咩嚟噶？密碼咯。死啦！冇個正常嘅，你度唔好阻住我啊！爬出嚟，你唔可以喺呢度爬出去嘅，你唔能夠喺度走出去噶嘛。OK，我正門出嚟。正門都唔得，正門得。做咩啊？冇，呢位同學突然間疏咗。係啊，我疏咗，我想翻屋企啊。做咩啊 ？Sorry Sir。阻住我，唔該。謝唔該。唔該，姐啊，我想走。你冇嘢嘛？我好唔舒服啊！我想翻屋企，唔該借開少少俾條路行下，唔該。你唔舒服啊？係。跟我嚟啊！睇下有冇發燒。你冇燒啊？有啊。冇啊！嗱，你指睇下。支探熱針就冇，但係我有啊。好凄涼，我真係啊！嗱，你俾我睇睇隻眼啊，向下望，向上啊，向左啊。喂，你眼珠唔識喐嘅？發燒喐唔到。你詐病咧？我係 Miss Ho 啊，我唔係教你嗰班噶，但我負責你嗰班輔導工作。你而家返課室先啦。有咩問題隨時嚟搵我，乖啦。係咪一個唔覺意掉咗你嘅筆盒？你係嬲先？唔係啊，冇啊！我而家好驚啊！咁今次要賠幾多錢啊？我點知啊？睇下使唔使做咯。得300，我唔驚咯。如果幫我知道你身上仲有錢咧，我就唔掉你個筆盒，淨係掉你。知啦。
好啦好啦，救星到啦！你唔好誤會，我唔係幫你，亦都唔會幫你，更加唔係你救星，千祈要搞清楚至好。你得嘅，你咁樣衰，以後佢哋就係掛住恰你，唔會恰我。多謝晒啊！出嚟啦！阿張，好久唔難到啊！做咩你咁早嚟到啊？等埋我個 friend 先啦。好啊好啊，行啊！周 Sir，我記得密碼啦，密碼係東同東，係咪？真係嘅。係啊，早講啊！頭先我唔記得密碼啊嘛，周 Sir，我係 CID 5798，我係派嚟接應你嘅。手震翻屋企唞陣先啦。唔係手震啊，係柏金遜病，我扮嘅咋。咁樣唔使做咁多嘢嘛，周 Sir 啊，上頭叫你去我屋企住先。擔住碌杉咩意思？戒煙。喂 ，Miss Ho 啊，你諗你都唔好諗啊，佢男朋友係發咗大幫嚟啊，知嘛？講咩啊？咩啊？我係及緊坐喺欄杆上邊，除咗有煙嗰個僆仔啊！哦 ，Johnny 仔係嘛？咩料？筆架山四虎嘅老大，佢大佬好猛啊，叫大飛，老頂失將呢單嘢啊，佢哋嫌疑最大啊！及住啊！走。大佬，你個冚家鏟度埋晒啲屎橋，大佬，而家俾人追數啊，起釘啊！走粉咪走粉咯，搞乜鬼走軍火啫？咁你話噶嘛？伊拉克打仗，軍火有得諗噶嘛？咁你勸我嘛？而家揸住啲 AK47都唔知做乜，手槍都話可以打劫啫。啊，Johnny仔佢嚟咗啊！唔早啲同我講，條友好串啫，串有錢就串啦，你有錢都可以串噶。喂，嚟咗，係入嚟啊！喂，風水嘢嚟噶，唔好搞。哎呀，有怪莫怪。點啊？喂，而家好串喎。放心啦，我爹哋去咗遊埠，駕車上到深圳啦，佢都未翻嚟啦。睇點？啊，係啊。喂，順便找埋上次我大佬嗰兩部車條數俾我啊。人哋過到數我先俾到你噶嘛，唔係咁等錢使啫係嘛？咩唔等錢使啊？喺學校收埋都唔夠我去2晚卡拉 OK 啊！係啊，早2日我執到件好嘢，你睇啱唔啱使？係啊，我哋好辛苦喺警署度攞出嚟噶。警槍啊！各位大佬啊，每人有3支啊，千祈唔好爭食啊！你老豆啲神位啊？我啊想啊，有咁多老豆，我仲使做咩？啊，呢啲冚唪唥我以前啲拍檔嚟噶。啊，有面食。要食自己煮啊？唔係啊嘛，食自己都仲得，食自己犯法嘅喎。你話有幾多個拍檔啊？9個。有10個神子派嘅，咁梗係要遇多1個半個咁，咁啊梗係要遇多1個半個咁，睇下邊個唔好彩黐埋我樹咯喎，咁啊有用又好，冇用又好，咁以備不時之需。你唔介意嘛？咩介唔介意？你講咩啊？唔明啊？唔明都好啲，唔明都好啲。唉，英年早逝真係知。唉，嗱，你食麵，我出街食飯。唉，記得做功課啊！聽朝仲要翻學㗎。頂你個肺！唔好頂！
粗，冇嘢，我要講嘢咯。佢成世都污糟㗎。慣咗。好，呢排間學校做校工，本來係好好做嘅，點知跟住個周 Sir 咧，中意自己食自己，好麻煩嘅，冇人性到死。喂，你又做緊啲咩料啊？我唔使計啦，邊有你唔好勁啊！跟大飛條線啦。分火啊！咁巧？喂，我哋都係及緊大飛喎。不過我哋揾支警槍啫。警槍？係咩？唔係喎，佢哋嗰邊係機關槍啫噃。香港點有咁猛嘅料？係啊，嚟咗噶啦，光天化日啊！嗱，隻蟹咁好啊！厲害！喂，咁仲唔拉佢翻嚟？啲買家恐怖分子嚟噶，上頭想一鑊就炒起晒佢哋，咁心狠手辣，有乜差錯死得人多噶啦，冇得打草驚蛇啦嘛。喂，咁啦，搭單啊吓！如果你知道支槍下落支會聲我。哦，咁梗係啦嘛。係咯，出嚟行講義氣噶。以前成班鹽雞一齊出嚟，全部都釘晒啦。死剩你同埋我啫，我唔關照你，你話關照邊個？啱唔啱啊？個個都死得，呢個千祈唔好死。咁難聽嘅。哎呀，飛哥，唔使咁勞氣啊！有咩事同你擺平佢咯。雞仔標記唔記得啊？10年前俾你拉嗰個咧。哦。佢話問候你喎，黃 Sir。Policeman. Understand? Yes. Good. Understand? Fuck.一隻腳企，舉高啲。睇好啦！你講咩啊？我話你睇好啦，千祈唔好笑啊！哈哈哈！過嚟睇佢先啦。睇有冇事？哇！冇嘢啊嘛你？痛唔痛啊？話嚟嘅，唔聽我講。梅州多啊，有啫，梅州1星都有。係啊，咁高添。抵佢死啦！啲咁嘅人，直頭要鬧啊！唔係話我話。喂，點樣？呢個學生冇腦㗎，冇用㗎。咁唔係，成日都冇記性，真冇用。人已經夠衰啦，太過死人樣，嗰啲山楂腮啲咁，以前真係唔方唔升啦，都墮到盡㗎啦。唉，我真係
戥佢阿媽傷心啊！真係抵，真係要去拜下佢阿媽，咁樣生女。你兩個喺度做咩啊？叫你查失槍，你係查字典？喂，阿頭啊，佢今日冇功課交，成日都翻唔到入課室，碌杉咁樣操場度罰企。一定要入課室查嘅咩？唔入課室都可以查嘅啫嘛。如果我再冇功課交，學校門口都入唔到噶。嗰陣真係查碌杉啊！喂，呢條數你識唔識計啊？幫手嚟睇下。呢啲三個關係我唔識啊！哇，阿頭你初初叫我接呢單 case 嘅時候態度唔係咁噶喎。唔係啊，佢不嬲都係。我不嬲都係咁嘅，你聽到佢講啦。當初好聲好氣氹你入局嘅啫。係啊，頭，不如睇下出邊啲師兄邊個識做，又嚟幫手做咗佢啊！你都白痴嘅，咁咪即係揚晒出去。你啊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快啲搞掂佢啊！如果唔係，我用鉸剪腳嚟夾爆你個頭。咩腳啊？凌空飛起嗰挺鉸剪腳一夾就夾爆你個頭啊！鉸剪腳啊，驚未？好驚啊！哼！鉸剪腳，你話笑死唔笑死啊？唔係啊，佢以前真係好勁噶。以前咋係嘛？一個打廿個，打廿架飛機有佢份。阿爸你見點啊爸？阿爸你見點啊爸？阿爸你見點啊爸？阿爸你去死啊爸？乜你咁講啊？喂，遲到。大佬啊，有冇搞錯啊？6點啫喎。咁勤力，感染到我添，我都要讀下書啦。次人知咩？喂，番薯啊，番薯，我唔係叫番薯噃，但係你真係好似喎。你琴日都擺咗做好未啊？借嚟抄抄。有都唔借你啦，衰㗎你！喂，出5萬蚊買你份飯咯。未交貨你就想攞錢你睇下，行開係喂，你着過嚟啊！你係啊，擺啊，多有啊！國品有冇啊？國品排隊喂，佢啲幾受同學歡迎噶喎。係喎。家下先抄，咁冇用，冇前途。你睇，我做好晒。巴閉啦你！失禮。我咁講唔係想潤你，我只係想話俾你聽啊！我由今日開始，唔會再俾任何人掟我粉刷。我由今日開始唔會再俾人罰出去走廊罰企，或者企喺操場示眾啊！仲要攬住塊死人牌俾人當馬騮咁睇，唔會。你慢慢抄。突擊測驗，邊個唔合格罰企操場1個禮拜？唔係喎，唔好理啊，夠錢啦！
大哥大，吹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咩話？中史測驗，你同佢搞掂咪得咯？唔係啊，碼頭，中史我唔掂噶喎，屙屎我叻。有冇收線啊？男人婆，同我叫晒啲膊頭有花嘅即刻上嚟。同我問佢，平定安史之亂，使唐室轉危為安嘅名將係 A 郭子儀 ，B for boy 啊，清唔清楚啊？係李光弼 ，C 李克用啊，李克勤。喂 ，A 就郭子儀 ，B 就李光弼。吓，邊兩個平定安史之亂？你答。郭子儀同朱溫，唔係喎，好似係李光弼同埋朱溫。哎呀，究竟係邊個安史？你郭子儀定朱溫啊？答我啊！哎呀，你搞錯，你查書。唔係啊，得噶，等多陣啦。喂，阿仔啊，係啊，朱溫吓，係啊，朱溫係邊個啊？吓，答案係 B 啊，個答案係 B 啊 ，B 啊。招呼雲啊 ，B。你再同我問佢。啊？哦，牛李黨爭係咩？答我啊！答我啊！答我啊！又抄書啊！啊！牛李黨爭你都唔識，你讀咩書㗎？吔屎啊！究竟咩大 case 唔知啊？蘋果 Apple for A。咁都得？下低你聽錯咗，係 D 啊 ，D 啊嘛，答案係 D 啊 ，D 啊 ，D for dog。D for dog 喎。B。達叔，有啊，呢度做咩啊？係冇，我喺處執垃圾啫嘛。你廁失咗啊！你跟我去通通好嘛？係啊，你跟我嚟啊！喂，咩啊？哦，測完咯。阿 Sir 啊，係咩案啊？三郎啊！咪死咗佢咯！三郎翻案啊！點解我咁蠢，咁都諗唔到？冇。又冇。呢兩個騎馬，墮馬，咁你兩個只係出貓啦？唔係兩個，係我一個出貓。你拉我，你跟我出嚟。你等等。幾離譜啊！中史測驗攞本國文出嚟出貓啊！你都算失敗啦你。咁佢都唔算出貓啊！我唔擔心佢嘅罪名，我淨係作出適當嘅處分啫。你哋大家有咩意見啊？扣操行3分例牌嘅咧，咪嘈！唔好咁嚴啦，扣滿12分就要趕出校啦。Miss 梁，你咧？劈死佢啊！你講乜嘢啊？你唔係想咁咩？出貓啫嘛，係人生必經嘅階段啦。試問邊一個人未出過貓至得噶？
最緊要咧係識用腦。你連出貓都唔識用，你幾好？你仲喐？都唔識用腦啊！咁就抵罰啦。計我話咧，最好咧重測，一次唔識，測夠2次，2次唔識，測夠3次，測到佢識為止。你而家罰佢定罰我啊？我邊有咁多時間啊？去少啲馬場啦你。我贊成。我提議見佢嘅家長，了解下佢屋企嘅情況。好，我而家決定周星星出貓，罰留堂1個禮拜，掃操場2個禮拜，扣操運分5分。下個禮拜重測。仲有啊，我要見你嘅家長。家長，我冇噶喎，我冇老豆，冇老母，冇兄弟姊妹，冇親戚，冇朋友。咁你監護人呢？監護人咪我啦，你要見我得噶啦。佢個 file。監護人填邊個啊？達叔，達叔，好嘈啦，死啦，大鑊啦，鬆咁嘈啊！達叔，周星星真係你嘅仔？你高級過我，你講啦。周星星，你講。你哋唔好笑啊！你哋講啊！係啊，係，失禮。我一早就估到啦，你睇佢哋啊，成個餅印咁樣啊！唔係係嘛？餅印佢老豆啊？喂，唔係喎。嗱呢度咧，嗱你啊姓曹，佢啊姓周喎，咁點解？唔知啊？點解？成我得。出世嗰陣，我啊改咗佢做星星嘅，咁後尾佢啊唔知點解，佢自己改做周星星，咁答得唔得？唔使。哦，主任冇乜嘢，我哋翻出去啦嚇。等陣先，達叔，即係我哋請你翻嚟咧，就想講俾你聽，你個仔出貓啊！出貓？出貓唔啱嘅，出貓唔好啊嘛，出貓唔好啊，老師啊，出貓啫，冇咩我哋翻出去啦。喂，達叔，你明啫？即係管教咧，係學校同家長相輔相成噶嘛，咁你係咪啊？咁我哋可以管教到幾時先得噶？你個仔啊，翻學唔夠3日咋，就出貓啦。求其打2日走啦！你認真管教先啱噶嘛？咁易啊？唔係咁易啊！得啦，唔使講啊，主任，我知點做啊！係啊！你學佢出貓啊！你讀書啊！你打衰仔嚟㗎！打死你啊！死咗你！死咗啊！講大話！真㗎！打咗你嘅！你個仆周 Sir， 你都唔好咁冇陰功啊！要我出行力咁炳你，你知你自己幾咁硬淨噶啦！哎呀，咁係。係我幾廿歲，啲骨頭又脆，我炳完你之後，我周身骨痛，手指骨都爆埋。係啊，咁唔好意思喎。唔緊要，不如我老呢行咩？睇下醫生啦，我請。多謝。你唔好咁勞氣啦，周星星同學，你知唔知你阿爸幾咁偉大？唔緊要啊！為人父母嘅個個都係咁偉大噶啦。佢咁樣唔得噶，不如咁啊，我幫佢補習啊。我屋企冇字啊！點好意思啊，咩事？達叔，阿爸，我唔收佢錢噶。冇，我負責幫你教翻好佢啦。冇嘅，唔係幾好嘅咁就咁啦，由聽日開始，你放心啦。咁多謝啊！多謝啊！仲使咪口震啊？得咪啊你？作死啊！你正話想倒我米啊？夠膽話唔好？
喂，醒目啲啊，冇穿煲啊！喂，有人揾你啊？邊個？上天揾你知啦。好啊，嚟啊！啲顏色嘅睇。啊，佢嚟啦！邊個幫佢啊？就企佢嗰邊啦。你要收保護費，我咪同佢俾埋咯。你隻烏龜仔梗係未死過頂你，等我捉你過嚟，攞你個口嚟做煙灰缸。吓！捉佢過嚟。仲有咩事冇啊？冇事。你以後冇咩事就唔好叫我上嚟啦嘛。冇前途真係。啊，星哥你仲厲害過李小龍啊！星哥使唔使查啊？星哥你真打炮啊！咁夠錢使啊！我有。仲有啊，件衫又唔攝好，今次我唔打你唔得噶啦，攞手出嚟，攞嚟啊，攞嚟。我個幾廿歲人仲打手翻，攞嚟啊！唔使啦啲事。嗰隻。我俾到地方你打，你忍心打我，你忍心出力打落嚟啊！垃圾缸一樣啊！你話陣間你Miss Ho上到嚟見到幾失禮啊！你話，喂，呢咩嚟？多士爐啊！抌嚿麵包佢，你個房裏邊啲鹹書啊，全部啊，陣間啲。我叫你執嘢你食嘅，嚇扮嘢嚟啊扮嘢，咁啊，執嘢咯。拍金信頂啦，拍金信你老豆啊，一日到黑扮嘢，唔好以為幾廿歲我照嚼啊，話你聽啊。仔冇兩個房大過老豆嘅。咩事啊？呢度我唔係好明白。呢度啊？In this session, we'll be giving model letters dealing with different kinds of social situation, followed by similar exercises. 亂咗啊，星哥。喂，腳要直啊喂！衝快啲，衝快啲，打關鬥，係啦，啱啦。你冇戴眼鏡啊？做咩啊？你哋好似好悶咁嘅。悶啊！不如叫 Miss 帶我哋去旅行啊！不如咁啊，帶埋你哋嘅女朋友仔一齊去玩啦！有女就行啦！好嘢 ，Miss。嚟，幫手點着佢啊！啲頭唔着嘅。正啊！喂，還食煙？幾時食得到大啊？抌咗佢！報警拉你班友啊！有乜前途啊？你話？乜你唔食煙嘅咩？我唔食嘅。
咁貴點買得起啊？你唔信啊？唔信聞下我口睇有冇煙味啊？你傻嘅咩？嗱，你睇下冇煙屎牙嘅，咦？係嘛？喂，點解你咁快有智慧牙嘅？你今年幾大啊？我今年咧就18歲，18？就嚟19。不過睇你個樣好早熟喎。都熟晒噶啦，食得添噶啦。係啦，成班同學都有女朋友仔嘅喎，咁你嗰個咧？我冇嘅，因為我唔係好贊成啲學生咧喺求學嘅時期談戀愛，我認為好嘥時間。蠱惑啊你！係啊，真係嘅？係。我見過你男朋友啦，成日喺學校門口等你嗰個嘛。你又知嗰個係我男朋友？我咁我睇得出嘅，我睇佢對你幾好下添喎。多事啦你。不過我諗佢都唔係好啱我。咁有時感情嘅嘢又真係唔可以勉強嘅。佢係警察嚟㗎，我越嚟越憎警察。我同意，我不嬲對警察都冇乜好感㗎。嚟嘅，講埋晒啲咁嘅嘢。嗱，唔好再出嚟啊！你睇下細龜佢真係成隻龜咁啊！尤其是個頭，加個殼 fit 晒啊！不過最近細龜嘅成績差咗，我諗都要同佢補習下。但係你要同我補喎，邊有時間啊？你已經進步咗好多啦。咁等我同佢補得啦，我進步咗啊嘛，應該冇問題。你得咩？咪就係，所以你要繼續同我補，咁我先至可以同佢補啊嘛。你明嗎？你明嘅，你明嘅。明啊！呢度有卸下嚟㗎，點啊？阿嫲斟茶。阿星哥隨便咗，哎呀！阿星哥中意玩咩遊戲機啊？世嘉定 PC 啊？定係超級任天堂啊？遲啲先，遲啲先。乜你咁煩㗎？斟茶啦。哦。請飲茶。唔該唔該。你哋同學啊？係啊係。一齊讀書㗎？係啊係啊。書友嚟。係啊係啊。你哋係同學啊？係啊，你點知㗎？你講咁多做乜啫？翻入去啦。冇嚟醒目。你工人啊？係啊嘛。阿嫲，老豆老母咧？冇幾個喺度嘅。星哥有好嘢招你。哇！你死仔咁多好嘢啊！哇！我好似嚟同你補習喎。切，傻啦！哇！媽媽，試下，唔好客氣啊！唔使錢嘅玩，咁怕咩啫？係好唔好玩啊？你試下反手啊，好幹噶！反手車落去，90度角車落去，等個頭起咗先啊！預備出擊！Very good， 做得好。你試下兩隻手啊，好力啲嘅咧，車落去，哼個頭頂啊嗰度。哇！仲忙過我，睇唔出。咁 Open Day 咧，你要負責遊戲部分。咁玩遊戲嘅主題係童話故事。就雪姑七友啦，你哋認為？雪姑七友7個小矮人，雪姑七友7個同床瞓，7個人有7碌。你似乎離譜啲喎。Miss，其實咧，我哋而家中意嘅嘢未必係呢啲嚟嘅喎。點解你唔問下大家咧？係啊，問下大家。問11啦，11你平時中意玩咩多？打遊戲機咯。聽到嘛？我都中意噶。係啊。唔係，
其實我哋今次係咪應該揾啲新鮮刺激啲嘅嘢嚟，大家搞下咁咧？啊，打氣槍啊！即刻建議啊！覺得打氣槍啊太過暴力咁樣咧？我咁無可否認就係暴力咗啲，但係都好過暴怒，係嘛？食飯啦，食飯，食飯啦！唔該，四仔幫下手啦嘛。做咩嚟？斬你仲得㗎？飲湯啊！唔該。食個排骨啦。唔該，大叔。阿爸你都有。唔緊要。你自己咧？你今次成績好好喎。都係多得 Miss 你同我補習啫。啊。不過細龜仲高分㗎你噃。唔係啊嘛？你睇下。咁都係多得我同佢補習啫。呢排我日日督促住佢，你都知嘅。如果個個學生都好似你咁就好啦，嗬。乜說話？其實個個 Miss 好似你咁咪仲好。哼，你又口花咧？剪你。我答。包住。咁都捉唔到佢嘅手，真係真失敗。衰仔喺邊啊？阿嫲，我唔翻嚟食飯啦，係咁啦。大哥大驚。哥，呢個月嘅，今日月頭啦咩？係啊，睇住我，多謝星哥得。喂，醒少少啊！星哥唔中意啲冇嚟醒目嘅人嘅，嘥時間。哇！呢本書星哥中意，放加埋下個月。哇！威哥孝敬你㗎，醒目。喂，有啲好嘢俾你睇喎！叫你啊，死仔！做乜鬼鬼祟祟？聽到！我夠識彈啊！哎呀，唔關事嘅，星哥，係你自己戇居要彈咋？咁加長線喎，你走！擘大個！放咗我啦，星哥！喝住你唔好走，你係要走啊嘛，死鏟！想噶。咩名？黃小貴。住喺邊？九龍塘。住晒啊？理想酒店隔離。轉過嚟。雙手擺頭。玩嘢啊，細佬！咩嚟噶？你嘅電話？我夠知啦。資料文。窒下上。啲咩嚟噶？港幣。我夠知啦。資料文。咁我而家係咪問你唔起啊？嚇？係咪問你唔起啊？問低啦嘛！即刻話我聽呢啲係乜嘢嚟嘅？港幣。我夠知咯。資料文。仆街啊！即刻話我聽，如果唔係我凌空飛，一下鉸剪就夾爆你個頭！冇夾蚊星嗰啲先係你㗎。關我咩事啊？保護費嚟㗎。咩保護費啊？係我向啲同學收嘅，每人30蚊。我哋而家有財有勢，係天下第一大幫派。天下第一大幫派？係啊，星字派或者星字頭都得。大佬！你班友聽住啊！我唔係你哋大佬，即刻攞翻晒啲錢全部走！大佬唔係叫你啊，叫我咋？叫阿公啦。阿公，幾聽話。得算啦，無謂搞到學校串晒，找我哋兩公麻煩。你係我照噶嘛？你喺學校俾人搞，唔俾面你即係唔俾面我，係咪啊？小妖？係啊。喺我環頭想開多飯，話開就開你估 7-11。係啊，傻更更乜都唔識啫。等我睇下佢有咩三頭六臂。隊長，大飛嚟咗，好似話專程嚟刮你㗎，你小心啲。定啲啦，應該冇乜事。阿公嚟啊！過嚟呢邊啦。阿公死緊！唔好再叫我阿公啊！你班友啊！星哥，大飛嚟揾你啊！邊個話揾我啊？佢話有大揾大，咪即係揾你咯。唔即係揾你啫！呢期你先係大佬啊！呢期。咁點啊？喂，靚仔，咪行住。大佬啊！你好嘛，哥哥。你就係星字頭啊！你都好串啊！你講咩啊？喺我地頭行都唔知回我一聲，你老幾啊？我排第2嘅。
對上仲有個家姐，但係佢結咗婚好耐咯，而家仲同我姐夫搞緊移民添。你串我大佬！黃氣，靚仔，你行運啊！睇到啊，下次冇咁好運噶啦。嗯。你做乜嘢啊？你而家仲幫緊個周星星補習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啲成績雖然唔係好好，但係已經比以前好咗好多噶啦。你知唔知道學校而家多咗個新黑社會幫會啊？又係黑社會，我講過啦，我冇將學生嘅資料講俾你聽嘅。冇人問你攞資料啊！我淨係想話俾你聽，你哋學多咗個新幫會，叫做星字頭，嗰個大佬就係你而家幫佢補習嗰個周星星啊！荒謬！我警告你啊，佢係我學生，唔係咩黑社會大佬。但係佢有害群之馬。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噶啦，我學校冇害群之馬，啲學生唔好，我哋有責任教好佢嘅。哎呀，好啦好啦好啦，算啦，唔好嘈啦，我費事為咗佢傷我哋嘅感情啊 ，OK？ 你可唔可以唔同佢補習？我係你男朋友，我驚你蝕底俾佢。我教學生要信任身邊嘅人，但係你就教我唔好信我啲學生。Hi， 不如我哋今晚入房補習啊？因為我阿爸喺出邊就打緊雀，咁啊費事騷擾住佢啊嘛。冇咩事啊嘛 ，Miss。入房溫習啊？好啊。嚟，開房啊？噓咩啊？出去行啊？去邊度行啊？你中意行上廣州啊？你一個，我一個。你搞錯咗咯？冇搞錯，呢隻超薄噶。係咩？我絕對唔係你諗嗰類人，我亦都唔會用人。人哋好女仔嚟噶，冇害死人添啊！15分鐘好啦嚇。你行你行啦，咁多嘢講。黐線，搞錯啊！間屋係我喎，竟然要我出街。請問你係咪周星星嘅老豆啊？哦，係啊！佢話係喎。喂！糖嚟嘅，補習啦！你當我白痴啊！你令我好失望。救命！大叔，發生咩事啊？點啊？冇事。大叔，埋邊？哦。唔好打，俾次機會我啊！邊個叫你嚟？大飛啊，唔該你俾次機會我啦，俾次機會我啊！俾次機會你乜就得㗎？我想走啊！走去邊？唔知啊！翻屋企瞓覺啊，靚仔！你老母掛住你啊！
周 Sir 真不愧係飛虎隊第一號殺手啊！啲基本嘢嚟啫。身為皇家香港警察，唔都好似你咁啊？咁係。爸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我幫你捽跌打。我嚟捽，我嚟捽。乖。你兩個唔使再扮嘢啦。你唔係學生，你哋兩個根本唔係父子。唔係，我哋真係兩父子嚟噶。雖然我樣後生佢，但係佢真係我親生仔嚟噶。其實咧，呢啲嘢我唔可以講出嚟，但係我唔想呃你。我係警察。周 Sir 而家都米已成炊咯，講晒出嚟都啱嘅。妖！我係警察。今次我入嚟學校係為咗查單案，不過其實我都係想幫班僆仔啫，我真係想幫佢哋。我唔理你哋咁多嘢，亦都唔想知。不過你以後唔好玩我，周 Sir。做咩啫你？唔好話俾人聽，好嘛？冇啦。周 Sir， 佢會唔會爆出嚟噶？會噶，你要殺佢滅口。啊 ，Yes Sir。我唔該你慳啲使啦，你把死臭口係要覺得殺你先啊，拍唔到慳啲好嘛？我大使咩？信唔信我一嘢鐵砂掌打爆你個頭啊嗱？信。阿頭正話個獎都好有型啊！係啊。入咗學校2個月，一啲頭緒都冇。話俾我知你做過啲乜嘢嚟？喂，講啊！我嘅做法咧，就係首先同啲學生同埋教師溝通咗先。係啊，溝緊噶啦，溝緊。我話知你溝又好通又好啦，總之1個月之內要交翻支槍出嚟，如果唔係2個都要彈冬菇。我冇所謂啊，我天生賤格不求上進。我調你守邊界啊！好啊，多謝。阿頭你唔好咁衝動啊！你嘅鐵砂掌咁厲害，我哋經已好驚噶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好驚。請收翻埋隻鐵砂掌先啦，我哋一定盡快幫你搞掂佢。今次 Open Day 啲學生搞得好好啊！係就好咯，上年都唔知搞得幾悶啊！借 call 機我，做咩？借我啦。call 機啊，我攞嚟啊！呢個 call 機咧，我自己用錢用完俾翻你，唔該。如果唔係你，我 Geography 唔會攞到80幾。如果唔係你，班僆仔唔會對我死心塌地。你教我人生目標應該為人，唔係為錢。咁我就話俾你聽，我嘅目標就係你。對唔住，因為我以前呃過你。對唔住，因為我將會追究你。周星星。嗨。無聊，個 call 機我冇收啊！喂，個 call 機我嘅喎，你企喺度做咩？但係 call 機我，你講你企喺度做咩先？嗰部 call 機係我，我同佢講嘢，你企喺度阻住我。但係嗰部 call 機係你阻住我，你行我啲。我頭暈掟你啊，走啦！細貴你快走！好多人打過，好手未？睇掂先。走！死啦！哎呀！
喐手！有差佬啊！走啊！有差佬啊！你冇嘢啊嘛嚇？阿 Sir 嗰邊斬到七彩，做咩？有嘢翻差館先講。你點啊？冇事啊嘛？我諗我冇試過。你兩個冇事啊？冇事。見唔見周星星啊？唔見啊！唔見啊？你哋翻去唞下。見唔見周星星啊？唔見啊，Miss。有咩事同律師講啦細龜啊？Miss 好痛啊！見唔見周星星啊？冇見過，唔知道俾你拉咗邊啊！阿紅啊，見唔見黃 Sir 啊？黃 Sir 啊？黃 Sir 佢喂！而家唔係事必要我講，但係我所講嘅嘢將會成為呈堂證供。我有權打俾我律師，甚至乎有權飲杯奶茶添，但係你哋冇權吊高我。哇！喂，就黃太會，喐我啊！想打我腳板，你當我新嚟㗎？好啊，嚟！要打我頭，睇下我死定你死啊！嚟！啱啊！睇下我而家仲打唔打到你啊！何小姐，你唔可以入去㗎。喂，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你哋做咩啫？自己人打自己人都有嘅，其實點解你會嚟呢度㗎？黐線嘅，自己人都打佢。我有啲緊要嘢同你講。你係都等我講埋先啦。其實佢係啊。哎呀！手！星啊，冇事嘛？問下佢隻手有冇事？快啲翻去出下鐵打走啦！講咩啊？跟住手骨爆添啊！執唔執啊？冇有識死，係又打唔係又打啊！走啊！而家好啦，冇嘢啦，扯啦！我叫你查失槍，你搞到滿天神佛，你啊成世都唔使升噶啦，或者你想跟埋佢成世都唔想升啦，扯啦，冇嘢啦，處之泰然，當一無所有，俾次機會。機會？咩機會？你俾晒你啊！話我唔俾機會你，吓係咪唔俾機會你？我講噶，死啦！你唔打支槍，我同你同歸於盡。哎呀！真係交戰場啊！喂，唔使咁唔開心喎，都唔知幾過癮。喂，你幾時生日㗎？10月22，想開 P 啊？唔係，喂，我係正月初4嘅。嗱，你記住啊，我全名叫曹達華。擺酒啊？唔係，呢鑊唔係你啊，梗係我㗎啦，梗留翻鬼處寫神主牌至得㗎。唔該講清楚啲好嘛？軍火啊嘛，大飛揮軍火啊，擺邊度我早都收到風啦。點解你唔早講？驚啊嘛，大佬！唔好叫我大佬，叫我阿 Sir。Attention， Yes sir。知情不報有咩效果？你知唔知 ？Yes sir。明知點解仲要煩？怕死 Sir。我都係。嗱，但身為皇家香港警察，死都要頂硬上。Sorry sir。
你今次係咪想成世做卧底？係。咩話？咁過癮啊嘛！我而家咪攬埋支炮陪你死咯！立正望住我，嘴嚟！冚家產！喺呢個停車場啦，呢度啊，邊架車？我點知啊？咁點啊？咪逐架車揾咯，揾你咯。喂，出去睇下。好，出去。你過嗰邊。咦，有乜嘢啊？架車冇嘢喎。咁點解會有聲嘅？周圍睇下。哇！全部都係長槍嚟嘅。你知點？係警槍嚟嘅，係呢支。你做咩？落晒佢翻去啊嘛！成車車走啦，放低佢。搞掂未啊？搞掂啦！我未上車喎，我未上車啊！喂，我未上車噶。What seems to be the problem? Everything under control. Don't worry. Okay. 走，夠鐘起身屙尿啦！屙完督尿有啲正嘢俾你睇。你晨早流流 call 醒我，唔好話俾我聽係冇事啊！梗係好嘢啊！好嘢，代翻佢啦。估唔到可以破鏡重圓啊！醒目，唔好喊住啊！陸續有嚟。仲有？醒下啦喂！哇！喺邊度俾翻嚟㗎？哇！臨退休整單咁嘅嘢俾我啊！筍咯，唔退休啊，講都有得做啊！周星星你好嘢，起個批槍，想唔想聽你老豆把聲啊？阿仔啊，我暫時未有事，但係咧，喂，聽住，如果你想見翻你老豆嘅，半個鐘頭之內嚟學校後生揾我，記住千祈唔好玩嘢啊 ！OK。喂，咁耐㗎，個鬼佬好唔耐煩啊！得啦，而家咪過緊佢咯，心急做咩啫？叫個鬼佬咪咁多堅人，半個鐘頭之後一定有槍俾佢睇。唉，你咁激動做咩啫？啊！啲槍喺我度，有咩事啊？俾飛虎隊你啦，飛虎隊會搞掂噶啦。你如果咁做達叔就更加危險。喂，佢做差人噶嘛，佢做卧底噶嘛，佢預咗噶啦，幾廿歲人啦。喂，嗱，我知你做咩噶，你又想去請英雄啊嘛？嗱，你唔好啊，如果俾人打死，不如我一槍打死你啊！喂，大佬，喂，呢支善良之槍嚟噶，喂，唔好啊，佢30幾年都未開過噶，你唔好攞去啊！喂，而家算點啊？你開車啊？啊？你夠膽咪開車，夠膽咪開車俾我睇下。你試下夠膽唔好翻嚟。而家啲後生仔真係夠膽噶喎。
weapon 啊，爹？放我老豆啊！大個個 Follow 睇。 me，follow me。喂，星啊，我冇啲。Go ahead。 What smell? It's gasoline. 張銀紙啊！喂，張銀紙啊！開唔到嘅，喂，唔係真係咁善良啊！翻嚟學校做咩啊？咁多同學想害死佢哋咩？使你教咩？今日假期嚟啊！咁啊仲慘，冇人幫手。喂，玩乜嘢？喺度，做咩？仲玩氣吹添？唔使幫手啊？吓，跟住幫手啊！你都係啊，你都要幫手啊！快啲去做！喂，個迷宮先該設計嘅喎，佢又翻嚟幫手嘅，而家咁晏啦，仲未見人嘅。唔係啦，我諗星哥90%俾差佬捉咗。傻啦，點會咧？Miss O 見過啊嘛，真係㗎。Miss O，哎呀，唔係咁啊！星哥冇事啊嗬？冇事。係咪啊？做嘢啦，亂咁啊！喂，成個望夫石咁冇咩事啊嘛？冇事啊！咁多人嘅，喂，放假你仲翻嚟做乜鬼啊？快啲走啊！呢度好危險啊！快啲走啊！哇，乜大叔走得咁快㗎？跟住我啦！等埋我。大鑊！快啲！見唔見周星星啊？唔知啊。喺入邊啊！喂，阿大，你揾咩事啊？關你事。行嚟！揾人夾住啲學生，馬路嚟。嚇！嗰邊。喂，你想點啊你？唔關你事，冇出聲。靚女，咩啊？驚啊？嗯？咁樣唔驚啦，嚇？Miss 啊，你要報警先啦，快啲去啊！我哋去救星哥。唔好啊，佢哋有槍㗎。我夠有槍咯。喂，我夠有咯。喂，我阻住唔好啊！喂，你死咗！跟喺我後邊啊！喂，你等埋我，等埋我，快啲啊！轉頭上！哎呀！喂，嗰個入口嚟嘅天才，我點知啫？度度門一樣，所以你跟住我嘛，死蠢！到啊！哎呀，坐監啊！即刻出去同阿頭聯絡。咁你咧？裏邊仲有成班僆仔，我唔翻又點得？但係呢槍唔開得噶喎。我有辦法啦。唔好啦，我嚟樹幫你啦。出去拖馬啦！今年貴庚啊，幫我。喂！點啊？見唔見？冇喎。阿堅，你哋過嗰邊，其他跟我哋。有咗轉咗啦，算啦，你轉過去先啦。有咗，轉咗。細佬咪喐！叫咗你咪喐佢啦！好啊，快啲啊！
啊！阿本中咗槍啊！快拉追！快啲啊！走啊！快啲走啊！你走啦，仲唔走？想死咩？嗰邊喂，嗰邊啊！走啊！走啊！死靚仔！放低啊！喂，嗰邊啊！走啊！爽手槍打死你啊！走位啊！又冇死你都唔剩翻粒俾我啊！你咁準你啊！星哥，星哥，周星星，你聽住，而家班靚仔喺我手上，我俾5分鐘時間你。如果你做唔出嚟，我就殺晒佢哋。死啦，星哥，佢哋真係會開槍㗎！我出咗博哥，你揾出我呀！唔好嘈，唔好嘈，唔好嘈，唔好出聲啊！冷靜啲，冷靜啲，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啊？你哋最叻係咩啊？死啦死啦！今次真係死啦！頂你個肺！你即刻收聲！聽我講，你哋最叻係咩啊？溝女。除咗溝女咧，冇啦。係玩啊嘛！你溝女都係為咗玩啫，唔通諗住結婚咩 ？OK， 我哋而家就同佢玩一幕，我哋當係一個遊戲，但係呢個遊戲唔輸得嘅，輸咗會死人嘅，夠刺激咧。係啊，未玩過咧，未啊。但係我要話你聽，我哋輸嘅機會係零，只要我哋3個通力合作，我係司令，你兩個聽我指揮，喺呢個環境底下，我哋佔盡天時地利人和，100%會贏。最緊要有信心，有冇信心？有冇？有冇信心？有。Good， 出擊。裏邊有6個人，有冇架撐？攞嚟。氣槍。要氣槍。都話唔要氣槍，真槍嚟噶，仲有5粒子彈喺入邊添噶。得5粒子彈。周星星，你要快啲出嚟咯！都要搏搏，對標。啱晒，照計劃進行，精清楚。周星星，你要行出嚟咯，行出嚟啊！好，你當我流噶，聽到未啊？我逐個搞掂佢哋噶，仲有20秒。你點啊？仲唔出嚟？出嚟啊！出嚟！我一槍一電搞掂晒佢哋。我嘈啊！快嘈啊！再嘈！再嘈啊！仲出嚟！出嚟啊！信咗我打爆佢個頭！啊！信唔信啊？唔信係嘛？好。走，快啲！開槍啊！開槍啊！夠膽嚟開槍！我驚你唔夠膽啫嘛。唔緊要噶，第一個佢死先噶。隨便，關我叉事。想遮住啊？點遮都中你喎！有版俾你睇啊！你想拋我啊？我一槍打死你都仲得啊！開槍啊！開咪開！嚟3隻大家一齊開！好啊，數啊！1、
耶，三。OK， 對唔住我錯，唔好意思。我都話你唔夠我玩㗎啦，何必咁認真？放低槍，褪後啊！啲錢喺邊度？唔喺我度。啲錢喺邊度？啲錢啊！啲錢喺呢度，即刻放低啲槍。你夠膽？如果唔係，我就一把火燒晒啲錢佢。大家有莫屬啊！喂，有冇火？你冇火？冇啊，你咧？冇啊！飛哥，方唔方便借個火用用啊？火啊！大佬，小心啊！快啲走啦！哇，好有型啊！夠膽同我搏火，即刻出嚟！仲想喐我？出嚟！出嚟啊！冇開槍啊！放低槍！阿頭！鬆！靚仔，我唔係咩星字頭大佬，我係皇家香港警察，綽號奪命鉸剪腳，記住啦！哇！阿頭，咁樣掟我支槍，用乜嘢整花噶？啊！我冇辦法唔掟，你支槍開唔到噶。我一早話俾你聽，呢支係善良支槍嚟噶啦嘛！你想用佢嚟殺人？你真係啊！就算你幾醒目，掟得幾準，冇枉費皇家警察對你一番栽培。呢個唔係皇家警察教，係我喺學校學翻嚟嘅。咦？啲伙計嚟咯！嗱，我走先吓，當我冇嚟過。你搞掂晒佢啦，周總督察。做咩？總督察？我話你係啦。喂，唔係總警司咩？星哥，得閒咪翻嚟飲茶咯。呢個電話送俾你 ，call 我 ，call 機響，我會即刻翻嚟。保重啊！保重。星哥，你發達啊！係啊，係啊，仲想啊！